Hello，大家好，我係 Stephen。今日要介紹翻 Running CMS 嘅 Ad Hoc 功能入邊點樣可以簡單地轉 layout。首先喺呢度就會用到嘅係 layout 啦、schedule 啦，同埋 Ad Hoc content。之後就會用 channel 去推送出去嘅。咁而家就開始啦。首先喺 layout 嗰度呢 layout manager 見到我哋今日預設嘅係 JRT LTD。咁呢個10W 係當10號風球咁樣去假設係咁啦，我哋就去 schedule 嗰度啦，去覆蓋佢嘅，做個10W。咁呢度睇到有資料啦已經，然後我哋就可以去 ad hoc content 入邊啦。如果 ad hoc content 入邊呢，我哋就會用到呢幾個嘅 item 先，之後就到 page，然後就可以 enters。咁我哋開始啦，item 呢度呢，我哋就 add。咁見到頭先呢個 demo 走出嚟啦，我哋呢度可以打個10W 啦，typhoon 啦。咁 add 完成啦，佢呢度會有少少信息嘅，可以校淨係10W 啦，或者校 all 啦，呢個位要留意啦，睇下你 add 咗幾多個覆蓋喺入邊啦。而呢度呢，就會有個 remove 嘅要校嘅，因為透過 CMS 去 control 佢啦。save，跟住第二 part 就係去 page 嗰度啦，建立一個 page，要建立完 page 喺 enters 嗰度先可以見到嘅。咁我哋呢度可以打啦10W啦。搞掂咗咧，喺呢度咧就可以 add 翻落去啦。而家就成功咗啦，我哋去測試下啦。嗱，首先喺10W呢度咧，typhoon 呢度有得改啦，normal schedule 啦，定係10W啦。咁如果想播翻 normal schedule 就 save 就推送啦，然後想改10W 啦就可以 save 啦，再去推送啦。咁推送前我哋記得撳 preview 睇一次冇問題嗰時，我哋再去推送啦。今日嘅分享係咁多，thank you。